咪喐啊兄弟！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嘿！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你哋點知我今日生日嘅？冇，我問你阿媽攞你嘅出生證明，佢話冇喎，佢淨係知你今日生日。你做乜咬住上唇啊？冇啊，我覺得你哋對我好好，就好似親生老豆同大佬咁。傻啦！咁我哋係你親生老豆同埋哥嘛。係咯，嚟啊，快啲許個願，吹蠟燭，然後大家飲少少酒啊。不如等我哋兩個入去先，一有啲咩事上嚟就大聲嗌你。好，喂，你喺度等啊。收到。要咩啊？你有咩啊？我哋乜都有嘅。5加皮雙蒸24味涼茶維他奶溝埋，再打隻龜蛋落去攪勻，再加多2滴麥汁，有冇啊？有。全場一人一杯，我請。哦，係啊，我自己要杯橙汁嘅。哦 ，OK。忙咩啊？條氣唔順就發個輪嚟，大家研究下。當然你要補翻100幾萬個，我就唔再講噶啦。啤咩啊？學嘢唔使錢啊！你唔揾我冇所謂，因為呢啲係你嘅損失。10點後鐘唔好打嚟，因為我瞓咗。發神經。